Hello 啊，Ricky。咁咧，我想講下發生咩事啦。咁應該係上個月10月咧，我自己咧就其實我諗一路都有啲氣喘嘅。咁開頭咧，我以為自己係一個肺有事啊，或者其他疾病啦。咁我走去游水。咁其實開頭係游唔到嘅，咁隔咗一輪之後咧，游咗幾次之後咧，個人係舒服咗嘅，咁我就一路 keep 以為係個肺有事啦。咁到我約咗月尾 body check， 咁我應該係大概20零號左右啦。咁其實個症狀係越嚟越明顯啦。咁我又當中有睇過診所醫生啦，我家庭醫生啦。咁睇咗好多年嘅啦，咁佢亦都開咗2次藥俾我食。咁食完之後個症狀係有緩解嘅，但係之後其實係 keep 住都有呢個情況。咁但係我就自己不了為然啦。咁我應該係去到28號入院啦，去做檢查。咁其實我喺下邊登記嘅時候咧，有量個體温，咁就其實係正常嘅。但係咧，上到病房之後咧，咁再要 double check 一次，再量一次嘅時候咧，咁就開始話我發燒啦。咁但係我當時個症狀係完全冇呢個問題嘅，即係個人係冇燒好舒服嘅。咁但係探你底嘅時候咧，發生咗就話你個發燒嘅情況就比較高，38.1度。咁就38度就需要住私家病房，咁就入咗房之後咧，其實個姑娘都好醒目啦，即刻call 醫生翻嚟啦，咁就話我而家呢個症狀係唔尋常嘅，咁就嗌咗心臟科同埋肝膽科，同埋因為我有照肝去 check 嘅，咁跟住咧就當晚嘅情況其實係好唔理想嘅。咁我諗大概嗰日心臟科醫生 check 咧，就左心房係得返10%。其實對我嚟講咧都幾詫異，因為我當時嘅症狀就淨係得喘氣，喘氣以外我係咩事情都冇嘅。咁跟住就嗰晚醫生就有2個建議啦。第一個建議就係因為私家醫院係冇專科醫生24小時駐場，咁有醫生駐場，但係佢唔係心臟科，佢就 recommend 我自己去轉院去 QE。咁當晚就同意咗，咁亦都打咗去水針啦。跟住我覺得原來係個人係非常之水腫。咁我啲客人又話俾我聽，喂，你個人好腫喎，以為係個腎有事，咁原來最尾係因為個心臟有事。咁嗰晚其實都幾詫異嘅，因為真係好快 QE 就安排咗，即係上房，跟住就心臟科專科就嚟到啦。咁嚟到嗰晚其實係有一個人做咗個檢查，就話好差。跟住即刻 call 第2個 senior 嘅醫生再落嚟，再 check 就話真係好差，跟住就要打俾緊急聯絡人，話我嗰晚其實係有生命危險。咁嗰晚幾乎係要打強心針。嗰晚做過啲乜嘢咧？我而家記得係打咗好多針，係咁有人過嚟同你打針啊，跟住係咁俾啲藥你食啊。嗰晚我諗成晚，我諗都好多人拍醒你，跟住唔知抽血啊、驗啊，總之就好成手都係痘。我記得佢係打3支痘喺個手度，1支2支咁，跟住喺度瞓覺，跟住就聞住氧氣。咁其實嗰晚大概捱咗2日之後咧，因為其實第2日係冇醫生嚟睇嘅。咁夜晚咧就好彩，第三日嘅夜晚咧，李醫生又嚟睇嘅，咁就多謝李醫生先，真係好彩。咁就檢查咗就發現係懷疑係心臟有細菌入咗去啦。咁但係呢個病係因為
好多人例如你感冒菌入腸啦，我而家係細菌入心臟啦，咁亦都有機會係嗰個心肌梗塞啦。咁有幾個懷疑嘅，但係因為我本身冇拿住痛嘅情況咧，就冇心肌梗塞嘅。咁最尾，因為其實因為嗰日啱啱撞正假期，係咪未到中秋節啊？啱啱撞正禮拜6日。咁咧，其實個問題咧就係、因為星期日就醫生放假，就冇人喺度，咁其實都係循例檢查下咁樣，跟住就等喺醫院度瞓啦，同埋食好多藥，有好多去水針打喺手度，因為個人水腫得好緊要。咁到嗰幾日之後咧，個心臟係強翻啲嘅。咁我就同醫生傾啦，因為其實你每日都喺醫院度都真係幾辛苦，佢又唔俾你落床。咁我記得我第3日先得去廁所。咁跟住好似我前後住咗5日。咁5日之後咧，就醫生就批准出院咧，個心臟強翻少少。咁到我照磁力共振咧，我有2個，我照咗2次嘅，2次磁力共振。咁最嚴重嗰次咧就係喺出邊照，因為佢有一個檢查，就係將你個心臟推高嗰個跳動，睇下個心肌入邊有幾多發炎。嗰個幾乎喺診所度休克。呢個經歷我都幾誇張，喺個磁力共振入邊嚇到全個診所啲姑娘醫生係好緊張。我喺入邊有大概20分鐘係聽唔到人哋講嘢，淨係唞唔到氣，跟住就我同醫生講，我唞唔到氣，我唞唔到氣。跟住我仲記得我醫生打咗糖水之後咧，我仲記得醫生問我一句，因為而家嗰個藥效仲有10分鐘，你可唔可以捱得住？你捱得住，我係再入去做埋個檢查。如果唔係，可能要再做多一次，驚我心臟負荷唔到。咁其實都幾詫異，最後咧出嚟個 result 其實都幾差。我嗰日仲諗住我即係出咗院啦，可能你個心臟功能可能有翻少少啦，即係因為正常係60成啦。咁原來我隔咗1個禮拜之後咧，個心臟功能都淨係得翻27.9左右，即係3成都唔到。咁醫生就係當佢3成啦。咁而家個狀態就係正常人係60成，左心房可以用嚟泵血俾全身嘅器官。咁但係我而家出現咗問題就係個泵血量個氧氣唔夠，好多血仍然喺心臟度停留咗喺度，去唔到。因為原來個心臟有2條嘅，一條係有氧血，一條係冇氧血。冇氧血會經過肺道再翻回個心臟。咁我而家就係個心臟積好多血，佢行唔到，佢泵唔到過去，所以咧佢要用藥物去維持，等個器官唔好衰竭，佢要去減輕你嘅負擔，心臟嘅負擔。咁有冇得醫咧？暫時即係科學上，我都問過 AI， 都問過好多情況。咁因為心臟衰竭，我哋而家係心衰竭啦。咁點解會有心衰竭？因為嗰個心房受傷咗之後，佢埋翻口咧，嗰個就係嗰啲裂縫，就係嗰個心肌炎，佢就係嗰啲傷口有啲裂縫。咁佢又即係修補咗嗰啲窿窿罅罅嘅時候咧，咁佢個裂縫就會有疤痕喺度。咁個疤痕咧，暫時冇一個藥物，即係而家食好多藥啊，食好多藥啊嘅時候咧，佢冇一個藥物去令到佢冇咗嘅。咁因為有心臟嘅唔同個位置都有纖維化。咁而家嘅情況就係比正常人差啲咯，同埋每日要限制飲水嘅量。你個飲水量係要控制得好緊要，你個人就唔會腫。但係但凡你 over 咗你嘅每一日嘅水量，呢個人身體就會膨脹，就會腫，佢唔能夠正常地發揮功用。咁叫做喺個鬼門關出翻嚟咯。所以呢排我諗暫時短期內嗰個預約量我都係要控制得比較少，做唔到好多咯。係，即係我想統一講一講，
唔使再問我話，我唔想再重複好多次，因為其實有長期病患都要一段時間嗰個要接受。咁暫時而家我自己係 OK 嘅，正常人生活，但係人多啊，戴翻口罩會安全啲，因為驚有所有細菌發生咗喺自己身上面。咁同埋係啦，即係因為咁後生有心肌炎都比較少，咁可能天選之人，可能天選之人，咁就係啦。多謝大家關心。咁我會慢慢試下做啊。咁做到就做，做唔到就冇辦法咯。係啊，暫時係咁多咯。希望呢個世界可以揾到隻藥物可以醫到心肌炎，或者即係就唔好話心啦，淨係纖維化呢個問題。我諗好多病都有冇辦法可以扭轉呢件事，即係可能有肺纖維化、胃纖維化、心纖維化，即係唔出奇。但係希望有個藥物可以根治到呢個問題。希望科學上面冇事 OK。有啲詫異，只係咁後生會有呢個問題，從來都冇諗過係心臟，我一直以為係個肺。咁起碼不幸之中大幸就係你自己發現咗自己心肌炎咯，所以真係要定期要檢查，一有唔舒服就去睇醫生，即係唔可以拖，因為呢個我諗我自己都可能。而家翻歐翻，我諗自己都有成，可能有症狀你唔懷疑咯，但係去到好嚴重嘅時候，你先會知道自己啦，好冇？我 OK 啊，真係 OK，唔使擔心，我接受咗好多，係啦，好冇？OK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